我今日咧過嚟食阿恆炒食早餐，呢個係一個食 pancake 好西式嘅地方，係啦。咁而家要落一個 maple syrup 嘅早餐，幾得意，好似啲眼睛咁。啱啱落咗呢個，佢就咁啦。唔知會好甜咧啊！由開心變咗唔開心，好搞笑。咁呢一杯咧就係我嘅咩 Vita Pump，佢有蘋果、紅蘿蔔、嗰啲好健康嘅果汁打成嘅一杯健康果汁。喺度表演俾大家睇咩叫將所有的煩惱說拜拜，哈！將呢個唔開心切碎佢。煩惱拜拜。佢呢個古城咧就係一個四方框咁樣嘅，咁所以咧你見到佢係有條護城河咁樣咧，就護住呢度入邊嘅古城。Hello， 喵喵貓咖啡攞，咁多隻嘅可以。到啦，呢間係索產烤菜หมู烤菜ไก่นะเย้係貓咖啡小店食烤菜นะคะ烤菜嘅標準配菜有呢個紫洋葱啦、酸菜同埋青檸。哈哈哈 Hello 齊音，齊音嘅母親。諗起嗰首歌點解？你好可愛咁多，你可愛咁多。呢度就係舊食窩。哦，手機給他。手机给他。哦，手機。哦，OK。你的中文讲得很好。一起啊，一起。手機啊，你手機啊。我哋做呢個好遊客嘅嘢，就喺呢個城牆門口嗰度咧去拍雀仔。哦 ，no umbrella，OK 啊。ฝนตกแล้วไม่มี umbrella 哇，好遊客啊！頭有雀屎，好驚。就係咁樣。佢話100匹有幫我哋影相、影片咁樣嘅。哇！嗰啲經過8年訓練嘅小白鴿，咁咧啱先就係跟住姨姨嘅指示，佢話你跑啊，跟住佢哋就會飛。唔知幾驚個頭有雀屎。係啊，呢個就係一個好有趣嘅景點，係一個清邁必到嘅景點。入咗嚟呢個係古城嘅主街道，直行一條。咁有啲咩咧？就係就係咧多啲咩店都有，其實遊客、餐廳、咖啡。Queen on demand。Queen 嘢帽啊，要唔要買頂帽啊？換錢啊！呢間按摩店咁靚嘅，不過我哋酒店嗰邊都好多 massage 噃。佢呢度都係300匹一個鐘喎。Foot massage 啊 ，massage 嘅泰文咧就係 nốt 嚇，nốt 你要大力啲就係 nốtหนัก，要輕力啲咧就係 nốt เบาค่ะ。學到嘢啦咪？路上有好多廟，呢間係屈門冷，睇下有冇開先。而家咧天黑黑咁，係咪好早閂㗎？應該係閂咗，係嘛？Pagoda，but it's very quiet นะคะ now。
下呢間有冇開嘅廟先。唔好飲酒，唔好食煙。Hate the scene and not the sinner. Wow. Wise. Mother is a noble and real friend. แม่คุณแม่千年古樹嘅感覺。Donation box 應該要捐咗錢先至可以俾你去烤嘅，你唔捐錢冇得烤嘅。係啊。又合理行人哋嘅小夜市小 market。女裝就好易買㗎，男裝就好難買嘢啦。但係，綁個頭都幾好。哇！呢個廟終於有人啦，冇閂到啦。紅廟，入去睇睇先。嚟到柴迪路寺嘅入口。50匹入場。落雨天最適合食多杯雪糕。呢杯係 coconut 加芒果，然後下邊有好多芒果㗎噃，仲有小米通，哈哈哈！就係佢整㗎啦，呢個歌仔。homemade ice cream นะคะ。呢度係 Good Kitchen， 佢係評分有4.6分嘅泰式餐廳。嚇！呢個係我哋嘅 Pad Thai， 超級大碗，哇！大碗到大碟，食唔食得晒呢？呢個係我哋第一碟餸咋。呢一個係我哋嘅蝦魚丸，然後係烤菜，繼續追加試下唔同餐廳嘅烤菜，同埋通菜、促進腸健康。食烤菜，試下先。因為椰奶味係濃啲㗎，同埋冇頭先嗰間咁辣，係嘛？我哋亦都嚟到按摩，呢間叫做700塊。價錢如下，我哋而家諗住按一個 foot back shoulder 冇人1個鐘600匹，咁一坐到嚟咧就有茶同埋有條巾啦。入嚟嘅環境就係咁啦，先洗腳，係青檸香茅水。咩？ Panda
Yes, this one is pandan. pandan leaf 番拿葉 Yes. 做 And 個 this one is gafra. 夾飯。สวัสดีค่ะ 呢度係我哋嘅按摩房、包房啊。我哋按完咧，而家又有一杯茶同埋有個米餅食。盛惠1200，呢度有寫我哋嘅按摩師，好好喎、我覺得。你覺得好唔好啊？哇！我覺得咧，佢呢個600匹一位嘅價錢咧，有1000匹嘅質素咯，係咪啊？好舒服，跟住好到位啊！佢唔會咧，我之前按嗰啲250匹嗰啲咧，佢好似淨係按小腿，佢又唔會幫你按腳底喎。呢個咧，佢會我哋按腳、膊頭、背脊嗰啲咧，佢基本上全身又可以瞓喺度，跟住又有嗰啲泰式按摩嗰啲拍嚟拍去嗰啲咧都有喎，拍骨好爽。好啊，推薦。綠油油嘅小商店，而家落雨，我哋入嚟避雨。我哋玩貓貓咯，貓貓。